位好友可愛食。我哋今次嚟到我哋夢寐以求嘅400人訂閱慶祝，咁今次係一個好特別嘅，大家一定會意想不到、驚天動地嘅呢個大消息啦！大家可以估下係啲咩消息？好，咁我哋而家立刻去揭曉啦！我哋一齊去參觀啦！我哋嘅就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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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就係一隻小狗仔，就係我哋新養嘅小狗仔啦！大家覺得可唔可愛咧？呢個咧，我第日都會同佢一齊拍少少片啊，或者影少少佢玩嘅片俾大家睇嘅。大家一定要敬請期待。過埋呢個考試咧，暑假我就會同佢玩多啲啦。大家知道未？咁好啦，我哋今集嘅視頻呢個400人訂閱就拍到咁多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啲驚喜片咧，就 please click the like button 同 subscribe 啦。咁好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我下一段視頻就會介紹佢叫咩名啦，拜拜。